我哋嚟到啦最上邊嗰層，好多層啊！係啊，我已經住咗好多年啦，但係呢度有好多超多好型嘅嘢俾你睇，你一陣間就知道㗎啦。哇，嗰個係咪你同你個爸爸啊？係啊，嗰張已經好耐啦，我而家都冇乜點同佢傾偈。哦，我明白。嗰個係咪玩具台嚟㗎？係喎，我個玩具台，我6歲買㗎。我以前細個好鍾意玩㗎，呢架叫 Thomas，我最鍾意嘅火車頭。嗰架係綠色漁村嗰架，呢架係紅色臭氧嗰架。Junior， 我要去個廁所先，我一陣間先返嚟。咁好啊！喂 Junior， 邊個？我啊，哇 ，Thomas，冇錯，我淨係想同你講多謝。雖然你唔再玩我哋，但係你2015年你媽救咗我，我對你嚟講係咪好有用呢？唔好嘈啦，你架藍色貨車頭。你覺得你自己俾呢個橙色頭髮嘅僆仔救咗好幸運。雖然我唔係嗰個災難裏面，但係佢好少玩我，同埋佢應該唔知我叫咩名。因為我係第一名咯。你哋全部點樣喐㗎？咁我呢？你覺得我醜樣？你不如照下塊鏡啦。同埋你叫我做漁村綠色嗰架，我個名叫做 Percy。我哋想講嘅嘢係，你日日拎住我哋除咗 Thomas。我哋有生命個原因就咁咋。我以為我哋有生命嘅原因就係同佢講多謝。收聲啊！你個藍色白痴。運路嚟，運路嚟。唔使叫佢嗰個，你只需要講我係最有用嘅火車頭，咁嗰啲就唔會煩你㗎。唔會。係啊，好明顯係我。實唔會係你。咁你去死啊！各位唔好俾咁多壓力佢啦，大家都知道我係最有用嗰架啦，我每晚揾餸有見喎。運路嚟。嚟啦 Junior， 承認我係最有用嘅火車頭啦。好啦，你係啦。我上緊返嚟啦 ，Junior， 你冇事啊嘛？我冇嘢啦，我哋落返去啦。OK。我估到我係最好嘅。收聲啦！